大家所知道嘅就係佢擁有全中山最豪華嘅會所啦，呢個發展商嘅老闆咁佢係非常之追求生活品質嘅，係啦，佢都非常之注重自己樓盤嘅質素，自己依家都係成為咗呢個會所嘅會員唔係成為呢度嘅業主先講明。大家住喺呢個樓盤咧，係可以滿足到各位觀眾朋友嗰種我想嚟中山退休啦，有一個好嘅會所，有一個新嘅生活模式嘅，呢個樓盤非常之適合。Hello， 各位觀眾朋友，大家好，歡迎收睇舉寶誌嘅 channel， 我係主持人 Ivan。呢一條片咧就係開工之後嘅第一條片啦。Ivan 喺呢度咧就祝大家新年快樂，萬事如意。喺馬年咧一馬當先，馬到成功。大家喺新嘅一年咧一定要好好愛自己，花多啲時間陪下屋企人陪下自己愛嘅人。OK， 就正式進入我哋今期影片嘅主題啦今日 Ivan 咧就嚟到咗一個東區同火炬開發區一個交界處啦同大家介紹一個喺 YouTube 上面曝光度非常之高嘅樓盤紅水一品。係啦，呢個盤咧大家所知道嘅就係佢擁有全中山最豪華嘅會所啦因為呢度咧佢有2個室內嘅鹹灣泳池，有2個室外嘅泳池呢個大家已經喺全中山已經揾唔到第二個樓盤噶啦。不過佢室內嘅一個健身區啦、沖涼房啦、更衣室呢啲地方好乾淨大家喺大灣區睇樓會見到好多發展商咧喺賣樓當時啦即係喺賣緊期樓嗰時啦，會見到就係不停喺度宣傳自己樓盤嘅。當真正大家入住嗰時咧，會發覺成個會所喺度吃晒塵，甚至係變成咗一個雜物間。因為點解咧？大家可能唔知喺內地咧，物業管理費最高就係3蚊雞一平嘅，有會所又好或者冇會所又好，又係3蚊雞一平。係啦，佢同香港有啲差別嘅。香港如果係有會所嘅樓盤咧，佢物業管理費非常之貴啦但係中山冇辦法嘅喎，所以我哋會見到，如果你話喺一個大會所喺內地大會所嘅一個樓盤，你靠住3蚊雞一平嘅一個物業管理費去運營呢個會所咧，係絕對蝕錢嘅。佢可能可以堅持1年，可以堅持2年，但係佢絕對堅持唔到第3年、第4年。係啦，點解呢個樓盤佢交咗樓，大概依家有3年嘅時間啦2到3年嘅時間，佢會所一直都仲堅持喺度運營緊。原因有2點嘅。第一點就係呢個會所咧，佢係對外開放嘅。大家喺出邊嘅一啲商業綜合體咧，都會見到一個好大型嘅會所大概費用講緊係2000零蚊一年啦但係呢度嘅會所嘅費用非常之貴對外開放嘅價錢咧，去到接近1萬蚊一年嘅。係啦，呢個費用咧係已經篩選咗好大一部分嘅客戶群體。係啦，成個公區嘅一個運營咧就非常之好呢個第一個原因啦，就係佢價錢非常之貴。第二個原因咧就係呢度嘅老闆咧，呢個發展商嘅老闆佢係非常之追求生活品質嘅。係啦，佢都非常之注重自己樓盤嘅質素，而且一個老闆咧係好中意游水所以佢嘅會所咧，佢泳池係1個星期換2、3次水嗰種嘅。係啦，所以大家喺出邊嘅會所咧，一定係見唔到啦OK，轉頭咧，我哋大家會喺一啲空鏡上邊咧都會見到成個會所嘅一啲情況包括如果大家係有興趣嘅話，可以睇翻 Ivan 之前嘅一啲片啦Ivan 之前都有過嚟呢度拍攝過自己依家都係成為咗呢個會所嘅會員唔係成為呢度嘅業主先講明因為我自己平時做 gym 啦，我中意係一個好安靜嘅地方，而且又好乾淨嘅。呢度咧就啱晒我。係啦，轉頭我哋可以睇啲空鏡非常之靚嘅。OK， 依家我哋沿住呢個大門口上嚟啦大家頭先喺鏡頭前可以見到嘅就係哇，呢個大門口係有豪宅 feel 嘅。因為點解？因為喺依家咧，我哋可以見到好多個4代住宅，佢可能個大門口同呢度係差唔多嘅。因為呢個樓盤佢最開始嘅一個定位咧，就係以改善型嘅一個客戶，就以豪宅嘅定位去做一個設計嘅。好啦，回歸頭先嘅話題啦呢個樓盤喺最開始嘅定位嗰時咧，就已經係叫做豪宅啦，改善型嘅一個樓盤。係啦，大家要回顧翻喺18、19年我哋睇樓嗰時啦，要麼就睇 apartment 即係公寓啦，要麼就係睇啲細則80平、90平嘅一啲單位。但係我哋嚟到呢個樓盤，佢最細嘅面積咧係110平嘅。係啦，從面積段上邊咧，我哋就可以知道呢個樓盤佢當時嘅定位就絕對唔係剛需嘅。係啦，依家我哋入到嚟呢個
屋苑啦嚇，大家可以見到全部都係一個現樓嘅狀態啦。咁頭先都同大家講過，就係呢個老闆咧，佢非常注重自己嘅產品，對自己嘅產品啦，對自己嘅一個設計咧好有信心，所以佢曾經係有一段時間買嘅價錢非常之貴，2萬幾蚊，21000、22000嘅，但係喺當下咧，佢係直接都好大魄力啦嚇，咁做咗一個大降價嘅活動，咁依家講緊嘅價錢咧就12800一平嚇，最平嘅。咁如果你話想揀毛坯嘅單位咧，11000幾都有，係啦，所以啲價錢性價比非常之高嘅。OK， 咁依家我哋嚟到呢度先同大家講翻嚇，咁我哋嚟到呢個位置咧就屬於1樓園林嘅位啦。咁我哋嚟到呢個位置可以見到呢度就係佢嘅下沉式會所啦。即係會所咧，佢同我哋1樓園林嘅位置係分開管理嘅。咁如果係出邊嘅人，如果要嚟到呢個位置去游水去健身嘅話，佢係通過停車場嘅另外一個入口，係只可以嚟到呢個會所嘅。佢係冇辦法上到嚟一個屋苑呢度嘅。所以對成個屋苑嘅一個管理方面咧，係非常之好嚇。咁包括我哋會見到啦嚇，呢個室外泳池，佢雖然話依家呢個時候冬天佢係冇開放，但係佢係放咗水喺度嘅，並且係做咗清潔，令大家喺屋企或者係平時落樓過嚟去行園林去散步嗰時咧，可以見到當成一個水景去睇都好靚嘅。咁兩邊種咗好大嘅一啲棕櫚樹啦、雞蛋花啦嚇。其實晚黑我哋嚟到呢個時候咧，佢下邊開晒啲黃色燈之後咧，非常之靚嘅。咁嚟到呢度之後咧，下邊呢個位置今日係換水嘅。咁呢一個咧，佢係一個室內嘅恆溫泳池，入邊有一個大人嘅，有一個小朋友嘅。咁嚟到呢度咧，仲有係有一個兒童池，係啦，即係我哋喺中山真係完全見唔到，有一個樓盤佢居然係會做到4個泳池喺度，係啦。咁嚟到呢度嘅話，我哋依家左手邊呢度咁就係二期嘅單位啦嚇，二期嘅單位咧就全部都係大積為主嘅180平以上。咁最喺呢一條腿最上邊嗰3層咧就係老闆自己住嘅，係啦。依家老闆全家人，包括佢嘅太子爺啦，包括佢嘅公主啦嚇，都住喺呢度嘅。所以成個樓盤嘅一個物業管理包括佢一啲綜合區嘅一啲設施嚟講咧，佢都係非常之好嚇，非常之靚，係啦。咁我哋帶大家睇一睇呢個園林先。其實如果我哋喺去到晏晝黃昏嘅時候嚟呢啲位置散步，吹下啲涼風，非常之舒服嘅。而且我哋見到佢嘅綠化率非常之高，並且佢唔係用緊一啲點講咧，即係好求其一啲樹種去敷衍我哋嘅業主啦嚇。我哋見到成個園林係非常之靚嘅咁包括嚟到呢邊之後啦嚇。都係一啲大型嘅一啲樹種嚇，咁延伸過嚟之後咧，有兒童嘅玩樂區啦嚇，有俾寵物去散步嘅地方嚇，呢度有一塊大嘅草坪，係啦。咁所以大家講真一句，你話12000零蚊嚇，喺市區我哋想買到一個咁高質素嘅樓盤，其實真係好難得嘅咁並且咧。發展商依家佢都自己有搞個活動啦嚇，即係如果我哋成為呢個業主之後咧，咁發展商係有贈送2年嘅一個會所嘅體驗嘅嚇，2年免費。所以如果大家係中意呢種大會所嘅樓盤嚇，中意一種新嘅生活模式嘅嚇，咁呢啲觀眾朋友咧，咁可以留意下洪水一品呢度嚇。咁依家佢賣緊嘅積數咧就3個嘅啫，118平、115平。同110平嘅單位，咁總價 total 咁講緊大裝修嘅話係從140萬啦，115嘅話佢有啲平啲嘅，大概都係130零萬啦，130萬到155萬呢個區間，呢3個積數咧，大家都可以揀到嘅。咁轉頭都會同大家上去睇下佢嘅交樓標準啦，一個示範單位係啦。咁依家我哋見到咧，全部都係現樓嘅狀態嚇，即買即收樓。OK， 咁頭先冇同大家講下呢個區域位置咁呢度個位置咧，就我認為非常之靚嘅非常之舒服嘅。首先第一個，佢遠離咗博愛路嗰種喧囂係好嘈雜嘅，因為博愛路佢係一條主幹道嚟，好嘈雜。咁呢度咧佢係稍微入咗少少個位置，但係咧
佢去博愛路又好，或者係喺左手邊，講緊開車係3分鐘嘅時間咧，可以去到中山站啦。咁啊，中山站隔離都有一個地鐵站，可以去到廣州地鐵嘅，係啦。咁啊，交通都係非常之方便啦。咁啊，從呢度出發去到一個 Coco City 啦，或者 Top Park 啦，或者周邊大順嘅一啲商圈咧，咁啊講緊開車嘅時間咧都唔會超過10分鐘嘅，係啦。所以呢度咧真係屬於叫做一個旺中大靜嘅一個樓盤啦嚇。包括我哋住喺自己屋企入邊啦，我哋望出去咧，往正前方望咧，係可以望到好遠嘅一個山景啦。咁往我哋嘅北向去望咧，又可以望到好靚嘅一個會所景，係啦。所以其實大家住喺呢個樓盤咧，係可以滿足到各位觀眾朋友嗰種我想嚟中山退休啦，有一個好嘅會所，有一個新嘅生活模式嘅，咁啊呢個樓盤非常之適合，並且佢依家嘅性價比都非常之高啦，發展商都做咗一波好大嘅一個降價，都攞出咗好大嘅誠意嘅，係啦。OK， 咁啊依家事不宜遲啦，同大家上去睇下佢嘅一個示範單位。好啦，各位觀眾朋友，咁我哋就先過嚟睇呢個110平嘅單位嚇。咁同大家講下公區呢個位置先啦嚇。2梯4伙，咁啊01同02單位啦，就係兩側呢度咧就係118平嘅。咁啊03同04單位咧就係110平嘅。我哋先嚟睇110平呢個嚇。咁啊呢個單位咧，傳統嘅飛機戶型嚇，咁啊 Ivan 咧都中意呢個戶型嘅，因為佢唔會話浪費太多過度嘅一啲空間啦嚇。咁啊，但係呢個問題呢個戶型咧有個問題就係大家要解決一個好關鍵嘅一個點咧係咩咧？就係入戶佢係冇一個玄關鞋櫃嘅位置嚇。咁啊，我哋會嚟到呢度左手邊，我哋見到放咗一張4人位比較肉酸少少嘅餐台啦嚇，咁我哋對牆呢個位置咧係只可以做翻一啲餐邊櫃嚇，咁如果你話呢度做鞋櫃嘅話，即係食飯對住啲鞋肯定唔係咁好啦，即係喺動線上邊唔係咁合理嘅。咁嚟到呢個位置嘅話，我哋會見到一個凹位啦嚇，呢個凹位嘅話，我哋係可以做翻一啲收藏櫃，或者啲展示櫃啦嚇，因為呢度同樣擺唔到鞋櫃嘅。點解？嗱，我哋喺門口呢個位置入翻嚟，咁嚟到呢度換鞋，或者喺呢度拎對鞋出去，好似個動線唔係咁合理嚇，咁大家要可能呢個問題要解決下。咁延伸過嚟之後呢度咧就係一個長條形嘅廚房位啦嚇，咁呢度放一個單開門嘅雪櫃啊，咁老闆都細心嘅。依家我哋見到成個單位所有嘅都係交樓標準啦嚇，咁呢度放唔到雙開門係啦。咁長條形嘅話，你話佢嘅工作台嘅位置，咁喺呢度洗菜、切菜，咁煮完飯之後咧放喺呢個位置再拎翻出去，呢個動線係可以嘅，係啦。咁但係嚟到呢個位置，我哋會見到。呢個喺以往嘅影片 Ivan 都有同大家講過嘅，就係佢嘅生活陽台實在太細啦，呢個表現真係唔得。點解咧？嗱，嚟到呢個位置放咗一個洗衣機之後咧，我係完全冇位嘅。如果我放一個大型少少，做埋啲櫃之後咧，甚至呢個門係冇辦法去開嘅。咁仲有一個就係呢一個，因為呢個老闆佢真係有追求嘅，但係有啲細節位真係做得唔係幾好。嗱，好似呢個下水道咁樣。嗱，我哋見到好多喺中山有質素嘅樓盤啦，包括我哋所知嘅遠洋天鑄啦，呢個位置佢都會噴晒石漆上去，即係同外牆同樣嘅顏色，每一條白白嘅下水渠喺度，有啲肉酸嘅，係啦。嚟到呢個位置之後咧，中間客廳，左右兩邊係房。嗱，我哋睇咗左手邊呢間係主人房先。嗱，放咗一個 king size 嘅床之後咧，可以放到3邊落床。門後邊呢邊咧就係一個洗手間嘅位啦嚇，主人套廁嚟嘅。咁我哋可以睇到佢嘅企缸位啦，你放一個細嘅貴妃缸係 OK 嘅。嚟到呢個位置，所有嘅洗手間嚇 size 差唔多，因為佢畢竟咧110平嘅話就係只不過做到一個3房啦嚇，佢房間嘅 size 係絕對唔會細嘅。嚟到客廳呢個位置，嗱，我哋可以見到呢度。其實佢隔離咧有一個空置嘅樣板間嘅，點解我唔去睇咧？因為我覺得佢擺咗梳化之後，大家會更加貼切少少。嗱，我哋嚟到呢個位置，我哋會見到擺咗一張2人位嘅梳化之後咧，
即係已經係冇咩空間㗎啦。咁啊，包括呢個電視背景牆同梳化嘅位置咧偏窄咗少少嚇，因為對於一個180平嚟講，咁啊市面上你話戶型表現更加好嘅樓盤有冇咧？當然會有更加多嘅選擇，係啦。咁啊出翻嚟之後咧，大家會見到呢一邊嘅景咧就非常之靚嘅。嗱，咁啊往正前方啦，我哋可以望到成個中山五桂山嘅龍脈啦。咁啊前面呢啲咧就係以往10幾20年嗰啲舊樓嚟㗎啦，咁啊高度唔係特別高啦，大概係12、13層度啦，所以對於以後我哋嘅視野咧係完全唔會有遮擋嘅，特別去到黃昏嘅時候啦，去到晚黑嘅時候，個景係好靚嘅，係啦。咁啊而過到嚟呢邊嘅話，我哋會睇到左右各一間房啦，咁啊呢度就客廁嚇，咁啊客廁設計都係有少少唔合理嘅，就係個屎坑對住客廳嚇，咁即係因為都係要講翻一點，就係每一個樓盤都唔係十全十美嘅，睇下大家真係好中意佢邊一個點嚇。而你話好靚嘅會所啦，咁啊佢嘅戶型就唔係特別好嘅。咁你話佢戶型特別好嘅話，佢會所可能冇咁靚啦，或者佢嘅實用率唔係咁那麼高啦，或者係佢相對冇咁靚嘅景觀啦嚇。即係大家睇下大家最 care 邊一個點係啦。咁啊入到嚟之後咧，同樣嗱。房間嘅 size 係 OK 嘅，放咗一個1.5米嘅床啦，咁啊3邊落床呢度又可以做到衣櫃啦，咁啊對面呢間房嘅 size 係差唔多嘅嚇，咁啊呢間房比隔離嗰間會大翻些少啦，大翻大概2-3個平方度啦嚇，咁呢度做埋衣櫃啊，做埋一個 L 型嘅轉角位嘅一個櫃啦，放埋一個1.5米嘅床，3邊落床2個床頭櫃全部都可以擺到嘅，係啦。咁啊，依家我哋見到呢個單位啦嚇，即係裝修咁樣，除咗家私冇之外咧，其他都係交樓標準啦嚇。咁啊，包括地面嘅呢個拋光磚啊，都係比較唔係咁舒服嘅，因為我哋晚黑嘅時候，我哋會見到下邊喺度揈嚟揈去一啲筒燈啊。嚇！依家喺市面上啲裝修基本都係唔用噶啦，係啦。咁啊呢一個咧裝修嘅話係同發展商係有得傾下嘅，到時睇下大家中意邊種風格啊，咁啊 Ivan 再同大家去同發展商去傾數啦嚇。咁啊呢個單位講緊總價 total 啊係大概係140萬到嚇，140萬到咁啊可以搞掂晒噶啦。曾經喺市場最高位嗰時咧，呢個單位係要去到230萬、250萬嘅，係啦，咁啊呢個樓盤有咁靚嘅會所啦嚇，有咁即係個價錢又唔係好貴嘅，咁性價比非常之高啦嚇。OK，咁啊有興趣嘅觀眾朋友啦，咁啊可以掃描呢個 QR code，咁啊聯絡 Ivan 啦嚇，了解多啲細節。咁依家同大家去睇下隔離呢一個118平嘅單位，咁啊如果係兩者對比嚟講咧，我會更加推介各位觀眾朋友過嚟睇0102-118平嘅。係啦，雖然佢同樣係做緊3房嘅單位啦，但係呢度咧佢嘅舒適度會更加好。嗱，咁啊首先入到嚟之後咧，我哋會見到成個大橫廳嚇，包括我哋好多香港朋友啦都係中意一個橫廳嘅。咁啊呢度你可以放到一個全 size 嘅 sofa 啦嚇，跟住呢度電視背景牆同 sofa 嘅位置嘅距離係夠闊嘅。咁啊如果我哋係唔需要用到一個生活露台嘅情況下咧，我哋可以封埋窗。咁啊喺呢一個位置咧，依家 Ivan 身處嘅位置咧就3座。咁啊3座咧，我哋喺一個市區嘅位置，可以望到其實左右兩邊嘅視野都好開闊㗎。咁啊並且離中間最近嘅一個樓間距咧，都有接近差唔多80米嘅樓間距。咁啊往下望之後咧，我哋係可以望到樓下嘅一個會所啦。喺高層咁樣望落去之後咧，更加立體嚇，包括室外泳池，頭先有同大家講過嘅，佢1年4季都放緊水嘅，即係大家可以當一個水景咁樣去睇啦。咁啊左右兩邊望到山景啦，咁啊呢度去沿住前邊嘅呢條路啦，往後邊走大概係7-8分鐘嘅時間啦，我哋可以去到富日城，係啦。咁啊我哋再睇下呢個露台。佢如果我哋去做埋封窗之後咧，哇！成個廳嘅面積咧就非常之大嚇，咁啊我哋喺呢度嘅居住體驗會更加好啦。咁啊呢度如果我哋做埋封窗之後咧，成個客廳嘅面積咧係接近有差唔多係40個平方嘅。咁啊對住嚟呢度之後咧，一個 L 型嘅廚房位啦嚇。廚房位你話佢動線可唔可以咧？勉勉強強係可以容納到2個人喺呢度煮飯洗菜嚇，咁啊洗菜一個大概企到呢個位置度啦，咁啊呢個位置喺度煮餸，係勉勉強強係可以
可以擠到2個人嘅。咁啊呢度咧，我哋可以放到一個雙開門嘅雪櫃啦嚇，並且咧佢唔會突出一嚿嘅，係啦。包括我哋見到嘅呢啲咧，就全部都係9樓標準啦。咁啊延伸入嚟之後咧，佢哋見到呢一邊嘅話係有3間房啦。咁首先第一個洗手間嚇，都係嗰句118平，佢做3房，所以佢房間又好，客廳又好，洗手間又好，佢每一個位置都係非常之大嘅。咁啊，首先睇翻朝北向嘅第一間客房先啦。咁啊，呢間房嗱，你同樣係放翻一張 Queen size 嘅床啦，呢邊都係可以做到一個衣櫃嚇，表現都係 OK 嘅。咁啊，嚟到呢間房啊 ，size 差唔多。咁呢間房咧就朝南向啦嚇，可以望到山景。咁啊，呢間房如果你話俾長者去休息嘅話，會更加好嘅嚇。起碼早上起身嗰時咧，我哋會見到綠色嘅嚇。咁啊，入到嚟之後咧，呢間就係主人房啦。啊，都係一個好傳統3.0住宅嘅一個戶型設計嚇。King size 嘅床啦，兩邊床頭櫃，過渡式嘅衣櫃。咁啊，呢度做延伸嘅趟門啦。咁啊，入到嚟之後咧，主人房嘅一個洗手間，但係我哋會見到星盤嘅位置偏細咗少少嘅，所以大家可以諗下點樣去做一個改動啦嚇。咁當然呢度嘅話，如果依家賣緊嘅價錢咧，大概係12,800蚊到啦嚇。高樓層少少嘅13,000零蚊。咁啊，如果我哋係即係自己有心思去做裝修嘅情況下咧，咁我哋可以選擇毛坯嘅。咁啊，毛坯嘅話就喺總價上邊咧 total 咁1000蚊一平。係啦，咁啊性價比係好高啦嚇，即係如果大家唔想要佢嘅裝修嘅情況下咧，咁你去自己買一個毛坯嘅單位去裝修，咁呢個單位咧總價就講緊大概係150萬左右可以搞掂嘅。咁啊同頭先同大家介紹嘅一個110平嚟講嚇，咁啊會更加偏向大家去選擇呢個單位嚇。點解咧？因為我哋講緊總價咧 total 差10萬蚊到啦。但係佢喺首期上邊又好啦，或者月供上邊又好，兩者係差唔多嘅。咁點解我唔去揀一個更加大嘅單位，更加舒適嘅單位，令自己有一個更加好嘅退休體驗咧？係咪 ？OK， 咁啊，依家就係118平嘅一個情況啦。咁啊，同大家去介紹埋最後一個單位115平嘅。咁啊，嗰個單位咧個價錢會更加平啲嘅，係啦。點解咧？我哋轉頭去睇一睇。好啦，各位觀眾朋友，咁依家我哋睇緊呢個單位咧就115平嘅，咁啊總價如果大裝修講緊咧 total 係136萬可以搞掂晒嚇，就依家我哋見到所有嘢係啦，咁啊呢個單位咧就我哋喺各大嘅一啲 channel 上邊啦都好少見到嘅，因為點解咧？正如個貨量唔多噶啦嚇，大概都係10套到啦嚇。OK， 咁啊同大家介紹呢個戶型先，入到嚟之後右手邊同樣都係一個長條 L 型嘅一個廚房位啦嚇。佢嘅動線啊，包括呢個齋放雪櫃嘅位置咧，勉勉強強係夠。但係講真一句，115平對於大家依家一個生活模式嘅改變嘅情況下咧，放一個單開門嘅雪櫃真係唔夠，係啦。咁啊，但係呢個單位咧，佢會比110平好嘅點喺邊度咧？大家可以睇下門口呢個位置。咁啊，預留咗大概係有30cm 嘅一個鞋櫃位置嘅，咁啊呢度我哋可以做一個玄關櫃啦，咁啊嚟到呢個位置咧，可以放到一個甚至去到8人位嘅長條型嘅餐台或者圓台都可以嘅，咁啊兩側嘅話，包括呢個位置咧，我哋可以做埋一個咖啡角、餐邊櫃一啲碗櫃啊、碗碟嘅一個收納咧，都可以做翻喺呢個位置嘅。咁啊呢邊咧就朝南向啦咁啊同樣係連接呢個客廳呢邊咧，可以做到一個南北對流。咁啊成個客廳嘅開間咧唔係特別闊嘅啫，大概去到3米半到啦，3米半。但係咧佢嘅主要係呢個位置啊，呢個背景嘅位置係足夠嘅，所以我哋放翻一個3人位嘅 sofa 咧，甚至仲會預留多少少嘅位置咧，可以喺呢度放翻一啲綠植嘅擺放。咁啊呢邊咧就放翻個電視啦。咁啊延伸出嚟之後，呢度咧就係一個露台啦。咁啊喺露台呢度咧，嗱呢一邊我認為佢貴嘅點咧就係、是、即係佢平嘅點咧就係咩咧？第一個佢係尾貨嘅，咁第二個咧佢入到係小區偏後端嘅位置啦。咁啊正對住呢一個咧就係、是、由呢個發展商起嘅一個叫做洪水學校嘅。呢個發展商起嘅，咁啊屬於一個公立學校啦。咁啊喺遠處咧，大家可以見到嘅嗰一邊咧，嗰個站點咧就係中山站啦。咁啊中山站樓下咧有地鐵站啦，亦都係大家所熟知嘅，叫做一個地鐵嘅18號線啦。咁啊呢條
地鐵線嘅話係可以直接去到廣州嘅，係啦。咁啊未來有機會係可以通到深圳嗰邊去啦。咁啊從樓盤呢度過去嘅話，大概講緊開車係3-5分鐘嘅時間可以到啦。啊，交通非常之便利啦。咁啊往翻我哋右手邊嘅話，我哋可以望到成個中作園林景，係啦。即係如果大家嘅 budget 唔係特別高嘅情況下啦，咁啊5座呢一個單位係可以考慮下嘅，即係如果你話唔介意對面學校有少少嘈嘅情況下嚇，咁啊入到嚟之後咧，同樣都係做咗3房嘅設計，每間房嘅 size 咧都係 OK 嘅。咁啊你放到一個1.5米嘅床啦，咁啊兩邊落床，因為呢度你如果放1.5米嘅床之後，呢度係留咗少少一條罅嘅。咁啊，偏向於大家去做一個定製嘅榻榻米嘅床啦，咁樣可能會更加好啲。咁啊，延伸過嚟呢啲位置咧，我哋就可以做翻一 set 嘅櫃啦嚇。咁啊，中間對面呢個位置咧就客廁啦嚇。其實我發覺紅水一品有一個好好嘅點，就係佢每一個單位嘅客廁啊，表現非常之好，即係做得好大。咁啊，對於我哋喺使用上啦，甚至如果係對於特別係我哋港澳朋友啦，海外華僑嚟講啦嚇，咁啊過得嚟中山住，可能都係2個人住嘅啫，咁啊可能未必會用到2個洗手間嘅，咁呢入邊咧就啱好可以俾我哋去做到一個貴妃缸啦，一個浴缸嘅位置啦嚇，咁啊入到嚟之後咧，呢間房咧嗱都係嘅。即係發展商佢原本喺做設計嗰時，佢就預咗呢一間房咧，我哋係做咗1 set 嘅榻榻米嘅床啦，或者呢間房咧，我哋去做翻衣帽間會更加好嘅。咁啊，延伸入到嚟之後咧，呢間就主人房。嗱，主人房係 OK 㗎。嗱，2米嘅床係完完全全可以擺到嘅，擺到一個2米嘅床之後咧，仲可以做到一個3邊落床嚇，咁啊對面呢邊咧，右手邊呢邊咧就南向啦，咁南向呢邊咧就去望到山景啦嚇。當然我哋如果係要即係個景觀更加開闊少少咧，我哋就要揀翻啲高層啦，咁啊避開咗前邊呢個差唔多12-13樓嘅一個樓呢個舊樓啦。咁啊嚟到呢個位置之後，可能嚇，如果你話喺呢度做衣櫃，勉勉強強吧。唔係特別好嘅選擇。如果我哋將床探過去少少，擺翻張細少少嘅床啦，咁呢度做翻一個 L 型嘅衣櫃嚇，好似係可以㗎嚇。咁呢啲 idea 交俾會成為呢度業主嘅觀眾朋友啦，或者係你哋有咩好嘅建議咧，歡迎喺評論區留言嚇。咁啊入到嚟之後咧，同樣我哋會見到主人房嘅洗手間係偏細咗少少嘅，即係又係咁樣一個傳統舊規住宅擁有嘅飄窗位，食之無味，棄之可惜嚇。對於中意坐住沖涼嘅觀眾朋友咧，咁可能係好中意嘅。咁啊呢個位置啦，咁啊我哋會見到係好細嘅，因為呢度如果你做咗一個咁樣嘅晾衫架、晾毛巾嘅平，其實如果係個身高高少少嘅行呢個位置會經常撞到頭，並且你見到其實唔係好實用嘅，係啦。咁啊，包括我哋會見到呢個星盤嘅位置啦，都係偏細咗少少嘅，係啦。但係咧，即係講緊呢種單位對於我哋講緊大裝修130零萬啦。咁啊，對於我哋港澳朋友嚟講，你話買一間咁嘅度假屋，自己過嚟住下，咁佢性價比啊真係好高下嘅，係啦，即係有好有唔好，有辣有唔辣嘅，睇下大家點樣去選擇。如果我哋話想一個戶型更加好啲嘅，咁我哋可以睇翻嗰邊嘅110平啦、118平啦。如果我嘅 budget 唔係咁高嘅情況下，唔想攞多呢4萬蚊嘅情況下咧，我揀呢個單位又 OK。咁啊呢個單位咧又可以做到南北對流咯。其實戶型表現嚟講嚇，咁啊依家嚟到節目嘅尾聲啦，咁啊同大家做一個少少嘅總結嚇。咁啊你話紅水一品佢嘅戶型表現咧麻麻嘅啫，最多打個70分。但係我哋會見到樓下嘅園林又好，或者係佢嘅會所又好，包括成個樓盤嘅物業管理又好啦。咁啊老闆係真係用心嘅，亦都好注重品質，亦都可以喺樓下嘅一啲公區設施啦，可以睇得出呢個老闆係一個注重生活品質嘅一個人嚟嘅。所以我哋買一個咁樣嘅現樓啦嚇，喺呢度住個10年、20年之後咧，咁其實呢個樓盤佢唔會令我帶嚟太多嘅困擾，因為畢竟老闆自己真正都係住喺呢個樓盤嚇，咁包括佢以後嘅一啲會所嘅設施又好啦，園林嘅設施又好，佢一定會維護得非常之好嘅。
係啦啊，因為老闆自己住喺呢度啦。OK， 咁就呢期影片就同大家介紹到呢度嚇。咁大家如果係對呢個樓盤有興趣嘅觀眾朋友咧，咁可以聯絡我哋啦。咁過嚟現場實地考察下嘅呢個樓盤，如果大家過嚟睇多2、3次嘅話，真係會有即係慢慢會逐漸中意咗呢個樓盤嘅，係啦，個會所真係好靚嘅。OK，咁呢期影片就差唔多到呢度結束㗎啦嚇。咁我哋下期影片再見，拜拜。